追過嚟，今日約咗個 friend。여기까지 감사합니다.科學家都可以做到一啲有趣嘅創新，所以唔使。 그럼 어디서 몰이를 해야 돼? 그 정확하게 위에서 어떻게 하는 거예요? 강대군요가 네. Bye. Bye. PR event 點去做？ 呢度有3個，我準備去大阪我。多謝爸爸，新年快樂，身體健康，祝大家開心。哇，好得意啊！呢個係嗰個熊仔餅喎。係啊，熊仔餅。咁咪約翻咗。係即係你識，因為你知道你可以。有個咩蘇生話？可以望。呢個詞係，我哋高調啲，好，高檔啲。呢啲機係冇。
Your attention, please. Eating or drinking. 唔需要因為自己嘅不足而妄自菲薄咯。喺度剪緊2024年嘅暑假，去高麗大學嘅時候嗰條 vlog part 2，一直都未剪。係唔一樣㗎。我係唔一樣㗎。제가 분명히 중요하지 않아요. 윤석훈입니다. 방금 전에 말해드렸는데 까먹...
啱啱睇緊嗰套係《機智醫生生活》，但係就最近 struggle 緊要唔要睇。公益之前推薦過呢套，好似都幾好睇。其實呢，最近係有一套 Still Shining 依然閃亮。我諗住等佢播晒先睇。In the planet like you. It is important to go about these intentions without saying the word I won't and keeping it doing or things that are focused on a true thief of joy, and there is absolutely no point in that. If you are dealing with anybody is so worried about themselves, they don't have time to focus on you. And in that same life to diffuse out for yourself. Today we ask that the person that we embody that energy and replace in you if it wasn't for太耐冇剪片啦，啱啱喺度溫緊韓文，因為星期三唔係星期四有個 quiz。好，收埋啲嘢先。話說非常之感恩收到 Apple 嘅產品，今日要同大家開箱。冇錯，就係呢一堆，非常之感恩。而家準備好要拍攝啦。What the dog doing?千祈唔好嗌西蘭牛扒，唔好喺個機度講西蘭。係啦，因為咧，佢唔係西蘭，我想嗌西蘭牛扒，但係我嗌咗香煎牛扒。即係佢想嗌嗰個CC新嘅，係啊，嗰個叫咩燒肉咯，係啊，燒肉。係咯，好似好味嗰啲咯。跟住我勁開心，我諗住我已經叫埋啲，我攞住個盤啦。個姨姨話：你嗰個係喺隔離。跟住話嚇，完全唔係嗰樣嘢。唔緊要，我哋做機會。最近呢有份功課要幫一個品牌出朱古力，情人節朱古力。咁我呢，開 Sam 嘅時候就揀咗 New Balance， 然之後我完全諗唔到可以點樣出朱古力，跟住我就開始喺 Pinterest 嗰度揾啦。睇下可唔可以激發到啲咩 idea， 暫時係未有嘅，唔知點算啦。聽日就要 present 啦，其實我已經諗咗呢樣嘢，諗咗2個禮拜。今日咧約咗。我有呢個嘅喎，呢隻我轉呢個。呢個係咩啊？連身咯，好似靚啲喎。係，我想講嗰年咧，我哋真係我係6咁有風味。
煮飯。係，我就係 save 咗一個卡通片㗎咋，就喺迷維爾所，就喺呢度，無法播放。有版權。Oh my god！ 滅咗數。你要開簽名會咩？係啊。我今日掃牙。我今日有化妝，但係你呢個係肯定我可能屋企有整過，但我唔知佢。最靚，跟住之後就買咗啲扎啦。生日快樂！好靚啊！唔係而家唔係喎，有3款。这个豆腐蒸的。Americano 我想講咧，我做咗份咁，我都係接受唔到 Americano。佢咧係俾咗張單，我哋落單啦，跟住就會寫你最近嘅心情啦，之後就有杯咖啡同咖啡豆，仲有人講解。冇錯 ，read YouTube 片。係啊，我等陣幫佢睇。攞住我哋啱啱獲得嘅 Bad Day 小杯子。請問你今日係 Bad Day 定 Good Day 咧？今日係 Good Day，of course。咁我而家就去畫畫，出發。買咗呢個合味道嘅撈麵杯麵，佢仲有一個係而家我買係13個半，買2送1，試下好唔好食先。耶！
這裏明星。 ，Oh my god！네, 서비스 센터입니다. 이렇게 이야기해야 돼요. 서울 그걸로. 네. 자, 그래서 같이 지난날에 산 컴퓨터가 고장이 났어요.我好中意火啦，Why you pronounce it right？我話 really 好啊，many one 嘅啊，即係話好多人都會 CC can't。 但你食緊喎，準備食。我食凍啦。係上堂嘅時候。可以隨身咁樣攜帶，都可以送俾朋友，可以令我哋一齊去精心照料我哋生活。我千祈唔好將呢段擺入去我一定有好醜樣。唔係點會咧？我聽日要考韓文口試，而家正緊 PowerPoint 介紹100年前同埋100年後嘅香港，其實幾有趣。因為我真係發現我啲韓文太差啦，成日都唔記得啦，所以開始溫書。今日約咗個 friend 去玩 Prism Stone。
240。唔係你3四佢唱多100蚊咧，佢可能就中咗1萬飛啦。我覺得20咯，因為我已經係一個老手啦，我由小學已經打過呢一個掉彩虹。我飲同款喎。真㗎？想最重要嗰個。佢今日真係超好，唔係聽唔到你。我哋陣間真係去買6合彩。係啊，你覺得真係有機會中？你知我唔猜過？1、2、3、4，係我猜過。學乜嘢？我係考。成品咧，終於都要同尖沙咀店告別啦，然後一陣間咧進。咁啊大鑊啦！係喎，佢因為佢係鹹子蛋糕，所以佢細細。係啊，我哋都食唔到咁多啦。我哋打開先。你手震。好得意喎！哇，好幾實淨。咁入到嚟咧，就嚟間房啦，開0.5俾大家睇下先。首先咧，左邊有一個櫃啦，我哋就會擺啲，我通常都會咁樣攞一個籃去沖涼嘅櫃啦，勾咗件衫喺度，然之後準備 quit 宿，所以有個篋啦。咁咧就係非常之凌亂嘅衣櫃，就係我張床啦。呢個係我喺廣壯市場買嘅被，我嘅 Jelly Cat， 仲有呢一個就去到另一個好亂嘅地方，就係張書台啦。呢個就係我今年書台嘅台面啦。非常多唔同嘅嘢，跟住櫃桶咧，我就會擺咗我好亂化妝品啊嗰啲啦。呢格咧就係擺嘢食嘅，呢格咧就係擺垃圾嘢嘅，其實係好靚嘅。可以望到海㗎，我哋呢度。所以其實咧，如果可以睇日出咧係超正嘅，但係冇成功過。哦，唔係有成功過，冇同我 roommate 成功過。就係咁，咁樣真係要離開我嘅宿舍啦。記錄埋去嗰邊先，佢已經執好晒呢啲嘢啦。
拜。